嗱，近排喺網絡上就流行一個講法話廣東人都係古風小生。咁事關粵語裏邊有一啲古漢語嘅詞語嘅，例如什麼得閒飲茶行路傾偈隔離咁成都係古漢語嘅用語。咁不過如果你講嚟講去都係呢幾個詞呢，我覺得係未夠說服力嘅。事實上喺粵語裏邊保留古漢語用法嘅詞語就好多嘅。譬如話第一個捉迷藏粵語呢叫捉伊人。呢個伊人呢源自係伊人，正係出自《詩經》裏邊所謂伊人在水一方第二個警察粵語呢又叫做差人嘅。咁呢個詞我哋喺古代嘅文學作品經常見到噶啦。呢個差呢係差役官差嘅意思。咁仲有粵語對於好多人聚埋一齊呢，就形容為趁墟。咁譬如話喺柳宗元嘅詩裏邊呢，就有六合包飯趁墟人咁嘅句子。而形容一個人陰險呢，粵語叫做陰質噃。咁呢個詞現代普通話就基本上消失咗噶啦。咁但係喺古文經常見到嘅。例如喺《資治通鑑》裏邊就會用陰質嚟形容嗰啲酷吏噶啦。仲有終於粵語呢可以稱為卒之嘅。咁呢個詞非常之典型嘅古漢語啦。例如喺著名嘅《傷仲永》裏邊呢就有卒之為眾人咁嘅講法。仲有我哋聽啲前輩講古有兩個講法經常聽到嘅。一個呢係之所以譬如話佢之所以咁好打呢係因為天生神力咁。咁呢個講法普通話就冇用到嘅。仲有一個叫做如之奈何，咁係問人有咩好辦法嘅意思。譬如話敵人打到上門啦，如之奈何呢？所以呢，如果下次你再同人講我哋廣東人係古風小生，咁唔好講嚟講去淨係識得閒飲茶咯噃，仲有好多證據嘅。